幾日前，我路過街頭，見到一個凍到瑟瑟發抖嘅老人家，將手入面緊剩嘅饅頭遞咗過去。返到陳家，周玉蘭見到即刻破口大罵，鬧我亂地施捨，浪費食糧。我以為只係一件小事，點知隔日，一架黑色平治豪車停在唐樓門口，陸管家登門尋人。陸管家嘅辦事效率快過外賣，我連杯茶都未飲完，佢已經打咗3個電話，安排好人去陳家執我啲行李。其實我有咩行李？2套換洗衫，一本阿媽留低嘅舊相簿，同埋做底嗰個鐵盒，加埋都裝唔滿一個紅白藍袋。敏芝小姐，陸管家收線之後行返嚟，恭恭敬敬咁企喺我面前。陳家嗰邊有啲阻滯，我個心一沉。周玉蘭唔肯。陸管家面露難色，佢話你係佢哋陳家嘅人，話陸家冇權帶走你。佢仲話如果你今晚唔返去，佢就報警話你俾人拐帶。我啞然失笑。3年嚟，佢當我係工人咁使，當我係沙包咁打，而家竟然同人講我係陳家嘅人。陸爺爺喺旁邊聽到，哼一聲，報警，叫佢報。我睇下警察到時查嘅係拐帶定係虐兒。爺爺，我轉向佢，唔好搞到咁大，我自己返去同佢講。陸爺爺皺眉，你仲返去做咩？佢會打你，佢打慣咗。我講完呢句，見到陸爺爺眼神一痛，即刻補多句，但係今次唔同，今次我知道自己企喺邊度，我唔會再俾佢打。陸爺爺望住我，沉默咗一陣，然後點點頭。亞明，你車敏芝返去，但係你要喺車度等佢，半個鐘佢唔出嚟，你就上樓帶人，知道？老爺，我坐返入平治。車一路由山頂飛落深水埗，窗外面嘅景色由豪宅變返舊樓，由闊路變返窄巷，好似由一個世界跌落另一個世界。車停喺街口，我落車之前同陸管家講，我自己行入去就得。敏芝小姐，我喺呢度等你。陸老爺望住我，認真講，多謝敏芝小姐當日出手相助，你當日嘅饅頭等同救我一命。我推開車門，凍風撲面，條街同朝早一樣，茶記仲開緊。黃師奶喺門口收檔，見到我就招手，敏芝，你返嚟啦。我點點頭，冇停步，直行入唐樓樓梯，上到2樓，大門虛掩，我聽到入面周玉蘭把聲，尖過平時。佢憑咩帶走我侄女？我養咗佢3年，3年啊！而家話要人就人，冇咁易。我行埋去，推開門，廳入面，周玉蘭企喺茶几前面，對面坐住個着住灰色外套嘅中年女人。陳志強縮埋喺梳化角落，頭耷耷，唔敢出聲。周玉蘭見到我，即刻衝過嚟，一手抽住我手臂，你返嚟就好，你同我講清楚，陸家嗰邊到底想點？我望住佢抽住我嘅手，再望住佢塊扭曲嘅臉。阿嬸，你放手。周玉蘭拎住，3年嚟，我從來冇用過呢種語氣同佢講嘢。你講咩？我叫你放手。我抬高聲，同時用力一甩開佢隻手。周玉蘭俾我甩到退後一步，瞪大對眼望住我，好似見鬼咁。陳敏芝，你反咗。我冇反，我企直身體。
望住佢對眼，我只係想同你講，我要搬去陸家住。搬？你憑咩搬？你係陳家嘅人。我係陳家嘅人，我一字一句講，但係陳家得返我一個。我老豆死咗，我阿媽死咗，你呢3年嚟收留我，但係你收留我嘅條件係要我幫你做工人，係要你打我鬧我唔俾飯我食。周玉蘭塊臉一陣紅一陣白，你亂講。我冇亂講，我揭起自己件衫袖，手臂上面仲有尋日佢指甲刮落嘅瘀痕，呢度仲有你尋日打我嘅印。你話我亂講，我而家可以即刻去驗傷。周玉蘭望住我手臂上面嗰塊瘀，嘴唇震咗震。我唔會告你。我放低衫袖，但係你要答應我一件事。咩事？我阿爸留低間地鋪，你要俾返我。周玉蘭成個人彈起，你發夢。間鋪係我哋㗎。你老豆死嗰陣係你阿媽親口講話俾我哋，我阿媽冇講過。我打斷佢，我阿媽死之前半個月，去咗律師樓立咗遺囑，間鋪係留俾我嘅。周玉蘭面色說一聲白晒。你點知？我尋晚喺灶底揾到嘅。我講，阿媽將遺囑副本收埋喺鐵盒入面，同佢以前啲信一齊。你唔知？周玉蘭成個人軟落梳化，對眼瞪到實一實。3年嚟，佢以為自己食硬我，佢以為我阿媽死得急，咩都冇留低，但係原來我阿媽一早安排好晒。阿嬸，我望住佢，我唔會同你計較呢3年你對我做過嘅嘢，但係間鋪係我阿爸阿媽留俾我嘅，你一定要俾返我。你唔俾，我就告你侵吞遺產。周玉蘭個口開開合合，好似一條甩咗水嘅魚。你咁，我咁。我望住佢，眼神冇退縮。你大可以試下。成個廳靜晒。陳志強抬起頭望住我，眼神好複雜。佢好似想講啲咩，但最終都係冇出聲。周玉蘭望住我，又望住坐喺梳化嗰個灰衫女人。個女人由頭到尾都冇出過聲，但係佢對眼一直望住我，眼神好深。周太太，灰衫女人終於開口，把聲好柔。既然間鋪係人哋阿媽留低嘅，你係咪應該物歸原主？周玉蘭轉向佢，蓮姐，蓮姐。我全身一震，望住個灰衫女人，佢就係蓮姐，亞邦嘅阿媽。我阿媽留低個地址上面寫嘅蓮姐。灰衫女人站起身，行到我面前，佢塊面有啲皺紋，但對眼好亮，好溫柔。你係秀芳個女？佢問我，我點唔到頭，喉嚨好似塞住咗。我係。蓮姐望住我，望咗好耐，然後佢伸手摸一摸我塊面。尋日俾周玉蘭刮腫嗰邊，秀芳個女，生得似佢。佢把聲好柔。你阿媽以前都係咁樣，忍得，但係骨頭硬。我眼眶一熱。蓮姐，我知你想問咩。蓮姐打斷我，你阿媽留低個地址俾你，係想你有難嘅時候嚟搵我。佢知周玉蘭唔會對你好，所以佢臨走之前特登嚟搵過我一次。我瞪大眼，佢嚟搵過你？佢病到就嚟死嗰陣，拖住個身嚟搵我。蓮姐嘆一口氣，佢話佢最放唔低嘅就係你。佢話佢個女心太軟，會俾人恰。佢求我，
如果有一日你過得唔好，叫我幫你。我眼淚終於忍唔住，一滴一滴跌落地。我阿媽，佢病到咁重，都仲要拖住個身去搵人幫我。蓮姐，我把聲啞晒，多謝你，傻女，多謝咩？蓮姐幫我抹一走眼淚。你阿媽同阿邦係最好嘅姊妹。阿邦走之前都同我講，話呢世最對唔住就係秀芳。佢話如果秀芳個女有需要，叫我一定要幫。佢轉向周玉蘭，語氣變反平淡。周太太，間鋪你聽日去律師樓辦手續，過返俾敏芝。如果你唔肯，我幫佢打官司。周玉蘭塊臉白到好似張紙。蓮姐，你唔好逼我，我逼你。蓮姐笑一笑，你當年屈亞邦偷步，威脅佢唔准見秀芳嗰陣，你逼唔逼人？周玉蘭啞晒。仲有，蓮姐續道，你呢3年對敏芝做嘅嘢，我全部都知。我只係等佢大個，等佢自己決定點做。而家佢大個啦，佢話唔同你計較，係佢心善。但係如果你再搞小動作，我唔會放過你。周玉蘭成個人縮入梳化，唔敢再出聲。蓮姐拉一拉我手，行啦，我陪你落樓。我臨走之前，望一望陳志強。佢企喺廚房門口，望住我，眼神好愧疚。阿叔，我同佢講，多謝你呢3年，雖然你乜都冇做過，但係至少你冇打過我。陳志強別過面，我見到佢眼角有淚光，我冇再講嘢。跟住蓮姐行出門口，落到街口，陸管家架車仲等緊。蓮姐望住架平字，笑一笑。陸家出手幾快，蓮姐，我拉住佢。你同陸爺爺，我同佢識咗好多年。蓮姐講，亞邦嫁入陸家之後，我成日都會上去飲茶。陸老爺係個好人，佢會好好照顧你。佢望住我，眼神認真。不過敏芝，你要記住一樣嘢。咩嘢？陸家雖然有錢，但係有錢人家嘅是非仲多過我哋尋常百姓。蓮姐壓低聲，你入去做孫女，一定會有人眼紅，有人唔中意。你要學識保護自己，唔好再好似以前咁咩都忍。我點點頭，我知。仲有一樣。蓮姐望住我，眼神變得好深。你阿媽同亞邦之間，除咗姊妹情，仲有一件事，我而家唔方便講。第日你喺陸家耐咗，自然會知。我拎住咩事？蓮姐搖搖頭，時機未到。你記住，對人好係你本性，但係唔好俾人利用你嘅好心。陸家入面，有人會睇住你。佢講完呢句，拍拍我手背，然後轉身行入橫巷，轉眼唔見咗人。我企喺街口，凍風吹到頭髮亂晒。蓮姐嘅說話一嚿嚿塞喺我心入面，搞到我思緒亂過堆亂草。敏芝小姐，陸管家行過嚟，上車啦。老爺等你食晚飯。我上車，平治緩緩駛離深水埗。我望住車窗外掠過嘅舊樓、街燈，同埋茶記門口望住我嘅黃師奶，突然覺得呢一切好似發夢一樣。但係蓮姐頭先講陸家有人會睇住你嗰句，又令我個心一寒。陸家唔止陸爺爺一個。佢仲有個仔，有個新抱，可能仲有其他人。佢哋會點樣對我？車駛上山頂嗰陣，我手機突然震咗一下，
我拎出嚟睇，係一個陌生號碼發嚟嘅短信，歡迎你嚟陸家，不過你要記住，呢度唔係你以前間劏房，唔係咩都可以靠好心解決，小心啲。我瞪住個屏幕，手指冰凍。呢個短信係邊個發嘅？我擰轉頭望出車窗，山頂嘅夜景靚到刺眼，但係我突然覺得呢度比起深水埗條舊街危險好多倍。車停喺陸家大宅門口，水晶燈嘅光從窗入面透出嚟，暖黃色，好靚。但係我企喺車門前面，對腳有啲重。敏芝小姐，陸管家望住我深吸一口氣，行入去。大廳入面，陸爺爺坐喺飯桌前等我，飯菜擺滿一枱，熱氣騰騰。佢見到我，笑到皺紋堆埋一嚿，返嚟啦，洗手食飯。我坐低，拎起對筷子，枱上面嘅餸係我3年嚟見過最豐盛嘅一餐，但係我食落去嘅時候，完全食唔出味，因為我個腦入面不停回響連姐同埋嗰個短信嘅說話。陸家有人會睇住你，小心啲。我望住陸爺爺慈祥嘅臉，再望住呢間大宅入面每個暗角。今晚嘅月光好靚。但係我知道，由聽日開始，呢間大宅入面嘅風雨先至正式開始。而我準備好未？第2章完。我企喺花園門口，由得凍風吹亂我啲頭髮，一路望住陸家大宅2樓亮住燈嗰間房。間房嘅窗簾拉埋咗，但隱約見到入面有人影行來行去。陸管家喺我身邊細細聲講，係大少奶間房。大少奶即係志豪少爺嘅太太。陸管家語氣平靜，佢姓何，叫何雅文。我記住呢個名，點點頭，冇再追問。但係我個腦入面不停轉緊頭先嗰個短信，歡迎你嚟陸家，不過你要記住，呢度唔係你以前間劏房，唔係咩都可以靠好心解決，小心啲。呢句說話字面睇好似善意提醒，但字入面嗰種語氣總係令我覺得涼浸浸。敏芝小姐，陸管家打斷我思緒，老爺叫你入去食飯。我返入飯廳，陸爺爺仲坐喺主位等我，佢面前碗湯已經凍咗，但佢一啖都冇飲，就係一直望住門口等我。爺爺，你食先啦，唔使等我，等你一齊食開心啲。佢笑笑，夾咗嚿燒鵝放入我碗，食多啲，你太瘦。我低頭扒飯，燒鵝嘅油香喺口入面化開，我突然之間鼻頭一酸。3年嚟，我從來未試過有人夾餸俾我。以前喺陳家，我連上台食飯嘅資格都冇，次次都係企喺廚房食完就算。而家坐喺呢張大圓台前面，對面一個老人家笑咪咪望住我食飯，我竟然有種想喊嘅感覺。敏芝，陸爺爺突然開口，你聽日有冇咩想做？我抬起頭，冇咩特別，我想返去深水埗執埋啲手尾。你阿嬸間鋪，我點頭。佢應承咗聽日去律師樓辦手續，將間鋪過返俾我。我想自己去睇下。陸爺爺沉吟一陣，好，我叫阿明車你，不過你要記住，你而家係陸家嘅人，唔使再驚佢。我知，仲有，陸爺爺望住我，眼神有啲猶豫。聽日下晝，我個仔會返嚟。我手一緊，筷子停喺半空。志豪少爺，
陸爺爺嘆一口氣，佢呢排出差，聽日先返。我未同佢講你嘅事，聽日等佢返嚟，我再正式介紹。我隱約覺得陸爺爺嘅語氣有啲唔妥，佢會唔會唔鍾意？陸爺爺笑一笑，但係笑容有啲勉強。佢咁，我話是㗎。佢雖然咁講，但係我見到佢揸筷子嘅手指關節微微發白。陸志豪，陸家嘅唯一繼承人，陸爺爺個仔，我入嚟做孫女，對佢嚟講即係多咗一個人分陸家嘅嘢，佢點會開心？我冇再問，低頭繼續食飯，但係舊燒鵝喺口入面，突然之間冇咁香。食完飯，陸管家帶我上3樓間客房，間房大到離譜，有獨立廁所，有露台，仲有張書台上面擺住一盆新鮮嘅蘭花。敏芝小姐，你早啲休息，有咩事撳床頭個鐘就得，唔該晒。陸管家，佢走之後，我一個人企喺房中間。環視四周，呢度乾淨到有啲唔真實，床單係新嘅，仲有淡淡嘅洗衣粉味。窗簾係米白色嘅絨布，厚到拉埋之後完全隔晒外面嘅光。我坐喺床邊，由得自己慢慢消化今日發生嘅一切。朝早我仲喺深水埗洗菜，下晝已經坐喺陸家大宅，再夜少少，我仲要面對一個可能唔歡迎我嘅新爸爸。我打開行李袋，將阿媽本舊相簿拎出嚟，揭開第一頁，係阿媽後生嗰陣喺製衣廠影嘅相。佢着住件碎花衫，紮住2條辮，笑得見牙唔見眼。佢身邊企住2個女人，一個係亞邦，另一個係周玉蘭。3個女人笑到攬頭攬頸，完全睇唔出後來會反目成仇。我揭到最後一頁，有一張我從來未見過嘅相，阿媽抱住一個 BB 女，企喺一間祠堂前面，相底寫住一行字：敏芝100日，求祖先保佑。BB 女係我。祠堂係邊度嘅祠堂？我將張相反轉，後面寫住幾個字：陸家祠堂。1995年，我成個人彈起。陸家祠堂，我阿媽抱住我喺陸家祠堂影相。點解？我拎住張相，心跳到亂晒。阿媽從來冇同我講過佢同陸家嘅關係唔只係亞邦嘅姊妹咁簡單。如果只係普通朋友，點解會抱埋個女去人哋祠堂影相？我將張相攝入手機殼後面，決定聽日一定要問清楚陸爺爺。第二日朝早，我7點起身，落到大廳，陸爺爺已經坐喺花園飲茶，晨光曬住佢塊臉，皺紋一條條好深。但係對眼好精神。爺爺早晨，起身啦，嚟飲啖茶。我坐低，接過佢遞嚟嘅茶杯，鐵觀音嘅香氣撲鼻，我呷一啖，暖到入心。爺爺，我斟酌緊點開口，我想問你一樣嘢。你問。我將手機殼後面張相拎出嚟，呢張相你見唔見過？陸爺爺接過手機，戴起眼鏡一睇，面色即刻變咗。呢張相你邊度搵到？阿媽本相簿。我望住佢，後面寫住陸家祠堂。1995年，嗰年我先得幾個月大，點解我阿媽會抱住我去陸家祠堂影相？陸爺爺望住張相，沉默咗好耐。晨光曬住佢塊臉，但我見到佢嘅眼神慢慢變得好複雜。敏芝，佢終於開口，
呢件事我本來諗住遲啲先同你講。講咩？陸爺爺放低手機，望住我對眼。你阿媽當年差啲嫁入陸家，我成個人拎住。咩話？你阿媽同阿邦一齊喺製衣廠做嘢嗰陣，我個仔即係志豪，佢識咗你阿媽先嫁。陸爺爺聲好低。志豪嗰陣鍾意你阿媽，追咗佢好耐，但係你阿媽唔制，佢話佢已經有咗你老豆。我瞪大對眼，完全消化唔到呢個訊息。後嚟呢？後嚟志豪先識咗阿邦，阿邦同你阿媽係好姊妹。佢知道志豪追過你阿媽，但係佢都係鍾意志豪。你阿媽為咗成全阿邦，主動退出，仲幫手撮合佢哋。陸爺爺嘆一口氣，阿邦嫁入陸家之後，你阿媽就冇再同志豪來往，但係阿邦一直覺得欠咗你阿媽，所以佢同你阿媽嘅姊妹情反而仲深過以前。呢張相應該係阿邦抱你去祠堂影嘅。你阿媽可能都唔知，我望住張相，阿媽抱住我笑得咁開心，原來背後有咁複雜嘅故事。咁，志豪少爺知道阿邦同我阿媽仲有來往。陸爺爺搖搖頭，佢唔知，阿邦從來冇同佢講過，佢驚志豪會尷尬。我收返張相，心情複雜到唔知點形容。陸爺爺望住我，敏之，我同你講呢件事，係想你知道，你入陸家唔係一個偶然，你阿媽同阿邦嘅緣分兜咗一個大圈，最後由你嚟延續。但係志豪少爺如果知，佢唔會知。陸爺爺語氣堅定，除非你同佢講。不過我建議你暫時唔好提。我點點頭，將張相收好。食完早餐，陸管家車我返深水埗，車停喺街口，我見到周玉蘭企喺間鋪門口，塊臉黑過鑊底。佢見到我落車，即刻行過嚟，將一串鎖匙掟入我手。間鋪嘅鎖匙，律師樓我已經約好，下晝3點去簽名。我接住鎖匙，涼冰冰嘅金屬喺手心入面。多謝，唔使多謝。周玉蘭咬牙切齒，你而家巴閉啦，有陸家照住。不過我話你知，陸家唔係咁易企得穩嘅。你以為入去做孫女好威？你知唔知陸家個新抱係咩人？我望住佢，邊個？何雅文。周玉蘭冷笑，佢阿爸係何氏集團嘅老闆，同陸家係生意夥伴。佢嫁入陸家7年，生咗一個仔，喺陸家嘅地位穩過鐵塔。你突然之間殺入去話要做孫女，你估佢會點對你？我手心出汗，但係我表面保持平靜。多謝你提醒。周玉蘭見我冇反應，哼一聲轉身走咗。我企喺街口，握實條鎖匙，望向間鋪。呢間鋪係我老豆留低嘅，3年嚟俾周玉蘭租咗俾人賣菜，而家終於返到我手上。我行入去，入面空晒，得返幾塊舊貨架，陽光從門口曬入嚟。灰塵喺光柱入面漂浮，我企喺鋪中央，突然之間好想喊。呢度係我阿爸阿媽留俾我嘅嘢，佢哋走咗之後，我以為自己乜都冇晒，但原來佢哋一早安排好晒，淨係等我夠膽企出嚟攞。我抹一走眼淚，將鎖匙收好，然後我行出鋪，準備返陸家。手機突然震，我拎出嚟一睇，又係尋日嗰個陌生號碼。
下晝3點，陸志豪反到，你準備好未？我瞪住屏幕，手指冰凍。呢個人點解連陸志豪幾點返都知？佢到底係邊個？佢喺陸家入面，定係喺外面睇住我？我擰轉頭四圍望，街口人來人往，茶記仲開緊。黃師奶喺門口抹台，一切正常，正常到有啲唔正常。我收好手機，上車。陸管家，我問何雅文，即係大少奶，佢對人點樣？陸管家從倒後鏡望我一眼，大少奶出身好，教養好，對下人客客氣氣。不過咩？不過佢對老爺收你做孫女呢件事，好似有啲意見。我個心一沉，佢講過啲咩？佢尋晚同老爺傾偈，話突然之間收一個外人做孫女，會影響陸家嘅聲譽。陸管家聲好輕，老爺冇理佢。我挨落椅背，望住車窗外面飛掠嘅街景。蓮姐講得啱，陸家有錢，但係有錢人家嘅是非，仲多過尋常百姓。而我今日下晝就要正式面對呢啲是非。車駛上山頂，大宅嘅白色外牆越嚟越近。我見到2樓間房窗簾打開咗，一個着住絲質睡衣嘅女人企喺窗前，望住我架車。佢面容模糊，但我隱約見到佢嘴角微微翹起。何雅文，佢喺度等我。第3章完。車停喺大宅門口，我冇即刻落車，隔住車窗，我望住2樓嗰個窗，窗簾已經拉反埋。何雅文嘅身影消失咗，但係我知道佢望住我。敏芝小姐。陸管家打開車門，我深吸一口氣，落車。大廳入面，陸爺爺坐喺梳化，旁邊企住一個着住深藍色西裝嘅男人。佢40歲上下，身形高瘦，眉眼有幾分似陸爺爺，但係眼神比陸爺爺冷好多。呢個就係陸志豪，陸家嘅大小爺。我阿媽當年差啲嫁嘅男人。佢見到入嚟，目光落喺我身上，由頭掃到落腳，再掃反上塊臉。阿爸，佢把聲好平，就係佢。陸爺爺點頭，敏芝，過嚟叫阿叔。我行前2步，企喺陸志豪面前，佢高我成個頭，居高臨下望住我。眼神入面冇惡意，但係都冇善意，得一種好冷淡嘅打量。阿叔，我微微鞠躬。你好，我叫陳敏芝。陸志豪冇即刻應我，佢望住我塊面，望咗好耐，久到我有啲唔自在。你阿媽叫林秀芳，我心跳漏一拍。你識我阿媽？陸志豪冇答呢個問題，只係轉向陸爺爺。阿爸，你知唔知佢阿媽係邊個？我知。陸爺爺語氣平靜，就係因為知，我先決定收佢做孫女。陸志豪面色微微一變，但係佢控制得好好，只係嘴角抽搐一下，就回復正常。阿爸。佢壓低聲，但係我聽得清清楚楚。你係咪忘記咗當年嘅事？我冇忘記。陸爺爺望住佢個仔，眼神硬過石頭，就係因為我記得，我先要咁做。志豪，你有咩意見？等陣入房同我講。但係喺呢度，敏芝係我嘅客人，你唔准無禮。陸志豪沉默咗一陣，然後轉向我，勉強擠出一個笑容。歡迎你嚟陸家。佢伸出一隻手，我握住，佢手掌又凍又硬。
好似揸住一塊鐵。多謝阿叔。佢鬆開手，轉身行咗上樓。我行返去陸爺爺身邊，佢拍一拍我手背，唔使驚，佢係咁㗎，性格冷，但係我感覺到陸志豪嘅冷淡唔係性格問題，佢望住我嗰種眼神，好似望住一個唔應該出現嘅人。食晏嗰陣，何雅文終於落樓，佢着住一套米白色嘅套裝，頭髮挽成一個髻，耳珠掛住對細細嘅珍珠耳環。佢行路好慢，好穩，每一步都好似量過咁。老爺，佢行到飯桌前，先同陸爺爺打招呼，然後先望向我。呢位就係敏之，係。陸爺爺笑住介紹，敏之，呢個係你阿嬸。我站起身，阿嬸你好。何雅文望住我，嘴角翹起一個好標準嘅笑容，但係佢對眼由頭到尾都冇笑過。果然生得靚女。佢把聲好柔，聽講你阿媽都係靚女。我手心出汗，多謝阿嬸。坐啦。食飯，佢喺我對面坐低，動作優雅到好似拍戲咁。飯台上面擺咗6道菜，每一碟都精緻到好似藝術品，但係我坐喺何雅文對面，完全食唔出味。佢一路食飯一路同陸爺爺傾偈，內容圍繞公司業務、股東大會，仲有下個月嘅慈善晚宴。佢完全冇同我講過一句私人嘅說話，但係佢嘅目光每隔一陣就會飄過嚟，喺我面上停留半秒，然後若無其事移開。食到一半，佢突然之間問：敏之，你而家做緊咩㗎？我放下筷子，我之前喺屋企幫手做家務。何雅文笑一笑，即係冇做嘢。咁你嚟咗陸家之後，有冇諗過做啲咩？我望一望陸爺爺，佢輕輕點頭。我想返去深水埗間鋪。我講，間鋪係我阿爸留低嘅，我想重新開返，賣夏日用品。何雅文挑起一邊眉毛，開鋪，你知唔知做生意要本錢，要門路，要人脈？你一個後生女，邊度識呢啲？我可以學。何雅文笑出聲，但係笑聲入面冇溫度。做生意唔係學就得㗎。你以前連鋪都俾人霸咗，而家話開返就開返。敏之，阿嬸唔係睇死你，但係你要面對現實。陸爺爺皺眉，雅文，老爺。何雅文即刻轉向佢，語氣變反恭敬。我係為敏之好，佢啱啱嚟陸家，應該先適應下環境，唔好咁急住搞呢樣嗰樣。陸爺爺冇出聲，但係佢嘅面色有啲唔好睇。我望住何雅文，突然之間明白佢嘅用意。佢唔想我喺陸家有任何立足點。如果我只係一個乜都唔識，靠陸爺爺接濟嘅孤女，佢可以隨時控制我。但如果我開咗鋪，有自己嘅收入，有自己嘅社交圈子，我就唔再係一個可以由佢擺佈嘅人。阿嬸，我語氣平靜，多謝你關心，不過間鋪係我阿爸阿媽留俾我嘅，我一定要開返。本錢方面，我有一啲積蓄，同埋我想同銀行借少少。門路我可以自己揾，人脈我可以慢慢建立。何雅文望住我，眼神微微變咗，佢可能冇諗過我會咁直接答佢。既然你咁有決心，佢笑一笑，但係笑意入面多咗一絲冷意。阿嬸當然支持你，不過如果有咩困難，記住同我講。
我會嫁，多謝阿嬸。食完飯，何雅文上咗樓，陸爺爺拉住我手，細細聲講：敏之，你頭先答得好，佢呢個人，你唔可以示弱。爺爺，我問佢係咪好唔中意我？陸爺爺嘆一口氣，佢唔係唔中意你，佢係唔中意任何人影響佢喺陸家嘅地位。你突然之間出現，佢覺得威脅，但係我只係想做孫女，佢唔信。陸爺爺望住我，佢呢種出身嘅人，覺得所有人接近陸家都係為錢。你越係話自己冇企圖，佢越係覺得你有陰謀。我苦笑，原來有錢人家嘅世界係咁樣運作嘅。下晝，我上房休息，坐喺床邊，我拎出電話睇下有冇新訊息。果然，嗰個陌生號碼又發咗嘢過嚟。頭先飯台上嘅表現唔錯，但係你仲未贏。我瞪住個屏幕，忍住想打返去嘅衝動。呢個人到底想點？佢好似喺陸家大宅入面裝咗閉路電視咁，連頭先食飯講過咩都知。我打咗幾個字：你係邊個？信息發出去，隔咗5分鐘，對方先覆：一個想幫你嘅人，不過你要自己估我係邊個。聽日下晝3點，陸家大宅後面間咖啡店，我等你。我望住個信息，心跳加速。呢個人約我出去，佢話想幫我，但係佢連自己係邊個都唔肯講。我去定唔去？我企起身，行到窗邊，2樓何雅文間房窗簾又打開咗，但係今次冇人企喺窗前。花園入面，陸志豪一個人企喺噴水池旁邊，手入面揸住杯紅酒，望住個水池發呆。佢嘅背影好孤單。我突然之間諗起陸爺爺講嘅話，陸志豪當年追過我阿媽，佢而家知我係林秀芳個女，佢心裏面係咩感受？我望住佢背影，突然之間覺得呢間大宅入面嘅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秘密，自己嘅傷疤。陸爺爺有，陸志豪有，何雅文有，就連嗰個隱藏喺暗處不停發信息俾我嘅人都有。而我一個由深水埗嚟嘅孤女，突然之間被捲入呢個複雜嘅世界入面，我究竟應該點樣行落去？電話又震，我睇一睇，係蓮姐打嚟。喂，蓮姐，敏之。蓮姐把聲好柔。今日見咗陸志豪，見咗，佢對你點？好冷，但又唔係惡嗰種冷，係疏離嗰種。蓮姐沉默一陣，佢係咁㗎，佢呢個人表面冷，但心裏面有好多嘢收埋。你唔好怪佢。蓮姐，我忍唔住問，你知唔知當年佢同我阿媽？我知。蓮姐打斷我，呢件事我知，但係敏之，你要記住，過去嘅事已經過去。你阿媽選擇咗你老豆，陸志豪選擇咗阿邦，佢哋各自有各自嘅人生。你唔好因為呢件事而對陸志豪有任何期望或者偏見。我明。仲有，蓮姐語氣轉為認真，你喺陸家要小心何雅文，佢呢個人表面客氣，但係手段好叻。佢老公以前中意過你阿媽嘅事，佢可能唔知，但如果佢知嘅話，佢會針對我，佢會用盡一切方法趕你走。蓮姐聲好低，所以你要記住，喺陸家，除咗陸老爺，唔好信任何人。我握實電話，手心出汗。蓮姐，聽日有人約我出去。
邊個？我唔知，佢成日send信息俾我，話想幫我。佢約我聽日下晝3點喺大宅後面間咖啡店見。蓮姐沉默咗好耐，你去？佢終於講，但係你要小心，如果對方係何雅文嘅人，佢可能想套你口風；如果對方係其他人，你要自己判斷佢嘅企圖。我知。收線之後，我企喺窗前望住花園，陸志豪仲企喺噴水池旁邊，杯紅酒已經飲完，但係佢冇喐過。月光曬住佢嘅側臉，我突然之間覺得佢同我一樣，都係呢間大宅入面嘅一個孤獨嘅人。我拉埋窗簾，上床瞓覺，但係我擘大對眼望住天花板，完全瞓唔着。聽日下晝3點，咖啡店，我到底會見到邊個？第二日下晝2點半，我換咗件最普通嘅針織外套，同陸爺爺講想出去行下。行下，陸爺爺由報紙後面抬起頭，自己一個，去附近散下步。陸爺爺望住我，眼神有啲深，但佢冇追問。小心啲，有咩事打電話俾亞明。知道。我步出大宅，沿住山頂道行，2樓窗簾又拉開咗條罅。我知道何雅文一定望住我，但我冇回頭，一直行到轉彎，消失喺佢視線範圍。轉彎之後，我冇行去大路，反而兜入後面條小路。陸家大宅後面有一排矮樓，入面有間好隱蔽嘅咖啡店，平時冇咩人會去。我行到門口，推開玻璃門，店入面得2-3台客，都係低住頭睇手機。我環視一圈，見到角落位坐住一個女人，佢着住件黑色樽領衫，短頭髮，戴住一副大得滯嘅黑框眼鏡。佢見到我，微微舉起手，我行過去，坐低。我望住佢塊面，有種熟悉嘅感覺，但係又講唔出邊度見過，認唔到我。佢笑一笑，然後除低眼鏡。我瞪大眼，陸管家。佢點點頭，陸管家，即係陸明。佢將眼鏡放低，望住我。眼神同平時完全唔同，平時嘅佢恭恭敬敬，低調沉穩，但係呢一刻嘅佢，眼神入面有種我以前從來未見過嘅銳利。點解係你？我把聲有啲震。你一直send信息俾我，係，點解？陸明望住我，沉默咗一陣。因為我想保護你，保護我。敏芝小姐。佢聲好低，你知唔知你入陸家，對某啲人嚟講係一個威脅？何雅文。陸明點頭，佢已經喺度部署緊點樣趕你走。佢尋晚同佢阿爸通過電話，商量緊點樣喺董事會上面向老爺施壓，話收養你會影響陸氏集團嘅形象。我手心出汗，佢咁快就行動。佢唔會等你企穩陣腳。陸明望住我，所以我要幫你。你點幫我？陸明由袋入面拎出一個牛皮紙信封，推過嚟。呢度係何雅文過去幾年嘅一啲記錄。我接過信封，冇即刻打開，咩記錄？佢瞞住老爺，偷偷將陸氏集團嘅一啲項目轉俾佢阿爸間公司做。陸明星好評，表面睇係正常商業往來，但實際上佢從中抽咗唔少油水。我揭開信封，入面有幾份文件影印本，仲有幾張銀行轉賬記錄。我睇到上面嘅數字，倒抽一口涼氣。呢啲夠佢坐監，夠。陸明望住我，
但係我唔建議你即刻用。點解？因為你仲未企穩。如果你而家爆呢啲出嚟，何雅文會話你誣衊佢，話你偽造文件。老爺就算信你，都未必保到你。陸明語氣認真，你要等到你自己有足夠嘅力量，先好用呢張牌。我將文件收好，你點解要幫我？陸明望住我，眼神變得好柔。因為你阿媽，我拎住你，識我阿媽。我細個嗰陣，陸明聲好低，我阿媽病得好重，冇錢醫。你阿媽嗰陣喺製衣廠做嘢，人工都唔高，但係佢將自己大半個月嘅糧菜俾我阿媽，叫佢去睇醫生。佢望住我阿媽後嚟好返，但係你阿媽從來冇提過呢件事，佢連名都冇留低。係我阿媽後來打聽到，先知幫佢嘅人叫林秀芳。我眼眶一熱，所以我一直記得你阿媽嘅恩。陸明講，你嚟陸家嘅第一日，我就認出你塊面同你阿媽有70%似。我望住佢，突然之間覺得呢個世界好細。我阿媽當年一個隨手嘅善舉，竟然喺10幾年之後變成我嘅救命稻草。多謝你，陸管家，叫我阿明得啦。佢笑一笑，我唔係咩大人物，但係喺陸家做咗20年，對呢度每個角落、每個人嘅底細都一清二楚。你需要咩資訊，可以隨時問我。我點頭，將信封收好。仲有一件事，陸明壓低聲。何雅文聽日會喺公司開一個會，主題係檢討陸氏集團對外形象。佢會喺會上面提議暫停老爺收養你嘅計劃，理由係避免外界負面輿論。聽日下晝4點，陸明望住我，如果你想去聽，我可以安排。我猶豫一陣，我去。有咩用？你可以親眼睇下佢點樣喺背後搞你。陸明講，同埋你可能會見到一啲意想不到嘅人。佢最後嗰句令我心一諗，意想不到嘅人。陸明淡笑不語。聽日你就知。我離開咖啡店嗰陣，太陽開始落山，山頂嘅夕陽靚到好似一幅畫。但我冇咩心情欣賞，我一路行返大宅，一路諗緊陸明講嘅嘢。何雅文聽日會喺公司開會，要阻止陸爺爺收養我。佢動作咁快，顯然好緊張，我會威脅到佢嘅地位。但係陸明話，我會見到意想不到嘅人，會係邊個？返到大宅，何雅文坐喺廳入面睇雜誌，佢見到我入嚟，抬起頭笑笑。行完啦，山頂風景好唔好？好好。我坐低，阿嬸你冇出去？我啱啱開完會返嚟。佢合埋本雜誌，文之，聽日我得閒，不如我帶你去行街買幾件衫。我拎住買衫，你嚟咗幾日？都係着呢2件外套。何雅文語氣好溫柔，阿嬸想送你幾件靚衫當見面禮。佢嘅笑容甜到漏，但係我記得陸明講嘅話，佢聽日下晝4點要開會，點會得閒帶我行街？佢喺度試我，多謝阿嬸。我笑住答，不過聽日我約咗朋友，唔好意思，朋友。何雅文眼神微微一閃，你喺香港有朋友咩？以前中學同學。我隨口作個藉口，約咗飲下午茶。何雅文笑笑，冇再追問。
但係佢望住我嘅眼神多咗一絲警惕。晚飯嗰陣，陸志豪都有落樓食，佢坐喺我對面，全程沉默，只係間中同陸爺爺講幾句公司嘅事。但係我有一次抬起頭，發現佢望住我，佢嘅眼神好奇怪，唔係冷漠，唔係敵意，反而係一種複雜嘅，好似想講啲咩但又忍住的感覺。我避開佢目光，低頭扒飯。食完飯，我上房，關埋門之後，我將陸明俾我嘅文件攤開喺書台上面，逐張逐張睇。何雅文嘅轉賬記錄，由3年前開始，每3個月一筆，金額由幾十萬到過百萬不等。收款方都係一間叫宏利貿易嘅公司，而呢間公司嘅法人代表係何雅文嘅細佬。我望住啲數字，突然之間覺得好凍。呢個女人表面上係高貴大方嘅陸家大少奶，實際上竟然偷偷轉移老公家公司嘅錢俾自己細佬。陸志豪知唔知？我將文件收返好，鎖入床頭櫃，然後我企喺窗前，望住外面嘅夜景。聽日下晝4點，陸氏集團總部，我要去睇下何雅文到底會點樣喺背後搞我，而陸明口中嗰個意想不到嘅人又會係邊個？電話震，我睇一睇，又係嗰個而家已經知道係陸明嘅號碼。聽日3點半，公司樓下等，我帶你上去。我覆咗一個字，好。關燈瞓覺之前，我望住天花板，突然之間想起阿媽。阿媽，你當年幫過嘅人，而家喺度幫緊我。你種嘅因，今日終於結果，但係呢個果，究竟係甜定係苦？我合埋眼，慢慢瞓着。第二日3點半，我準時出現喺陸氏集團總部樓下。呢棟大廈喺中環，玻璃幕牆反曬太陽光，靚到有啲刺眼。陸明着住西裝企喺大堂等我，佢見到我，微微點頭，然後帶我上電梯。董事會會議室喺35樓，佢壓低聲，我安排咗你喺隔離間觀察室。入面有一面單向玻璃，你可以睇到會議室入面嘅情況，但係佢哋睇唔到你。唔該晒。電梯門打開，陸明帶我行過一條長走廊，推開一扇門，入面係一間細房，有一張梳化、一部屏幕，同埋一面大玻璃，隔住塊玻璃，我見到會議室入面嘅情況。一張長台，兩邊坐住6、7個西裝骨骨嘅人。何雅文坐喺主席位側邊，着住一套深紅色嘅套裝，化咗全妝，氣勢十足。陸爺爺坐喺主席位，面色平靜，佢旁邊係陸志豪，一樣面無表情。會議開始，何雅文開口，把聲透過喇叭傳入我間房。今日嘅主題係關於陸氏集團嘅對外形象管理。佢打開一份文件，開始講。大家都知道，陸氏集團喺香港嘅聲譽一直好好，但係最近因為一啲私人決定，外界開始有啲唔好嘅傳聞。佢望一望陸爺爺，有傳媒問我，話老爺係咪打算收養一個來歷不明嘅女仔做孫女？呢個消息如果傳開，會嚴重影響陸氏嘅股價。我握實拳頭。何雅文繼續講，所以我提議暫時擱置收養計劃，等風聲過咗再講。會議室入面嘅人開始竊竊私語，有人點頭，有人皺眉。
陸爺爺終於開口：雅文，你講嘅來歷不明，係指邊個？何雅文笑笑：老爺，我唔係針對任何人，我只係為公司着想，即係為你自己着想啫。一把聲音突然響起，全場靜晒。我瞪大眼，隔住玻璃望住會議室門口，一個女人行入嚟。佢着住一套白色套裝，短頭髮，笑容自信。我認得佢，係蓮姐。佢行到會議台前面，望住何雅文，語氣平靜：何小姐，你話陳敏之來歷不明，但係我手上有一份文件，證明佢阿媽林秀芳30年前曾經救過陸氏集團一命。全場嘩然，何雅文面色煞白，而我企喺觀察室入面，成個人震到停唔到。蓮姐手入面揸住嘅係咩文件？會議室入面靜到連呼吸聲都聽得見。蓮姐企喺長台前面，手入面揸住一個黃色嘅文件袋，佢望住何雅文，嘴角帶住一絲笑意，但係對眼冇笑。何小姐，你啱啱話陳敏之來歷不明。蓮姐將文件袋放喺台面，咁我想問你，30年前陸氏集團差啲破產嗰陣，係邊個幫手救返嚟？何雅文塊臉由白變紅。蓮姐，呢個會議係陸氏內部會議，你唔係陸氏嘅人，我唔係陸氏嘅人。蓮姐笑出聲：我個女嫁入陸家，我同陸家嘅關係深過你。再講，我今日嚟係受陸老爺邀請。佢望向陸爺爺，陸爺爺緩緩點頭：係，我請蓮姐嚟嘅。何雅文面色再變，佢望住陸爺爺，眼神入面有種被背叛嘅憤怒，但係佢忍住冇法作出嚟。老爺，佢聲有啲緊，呢個會議討論嘅係公司形象問題，同蓮姐冇關係。有關係。陸爺爺打斷佢，因為你口中嗰個來歷不明嘅女仔，佢阿媽30年前救過陸氏集團呢件事，我一直想揾機會公開。佢轉向蓮姐：蓮姐，麻煩你。蓮姐打開文件袋，由入面抽出一沓發黃嘅舊報紙同文件。30年前，陸氏集團仲係一間中小型製衣廠。蓮姐將一份舊報紙攤開喺台面。嗰年，陸氏接咗一筆大訂單，要交一批貨去美國，但係臨出貨之前，廠入面有一批報出咗問題。成批貨隨時要泡湯，佢指住報紙上面一篇報道，如果呢批貨交唔到，陸氏要賠嘅違約金足以令佢哋破產。嗰陣陸老爺周圍卜水，但係銀行唔肯借，股東又縮沙，會議室入面嘅人開始細聲議論。何雅文坐喺位上面，手指揸住支筆，揸到指節發白。蓮姐繼續講，就喺陸老爺最頭痛嗰陣，廠入面一個女工行出嚟，佢話佢識得一個布商，可以喺3日之內揾到一批同規格嘅布頂上。佢望住我企喺嘅方向，雖然隔住塊玻璃，但係佢嘅目光好似穿過咗玻璃，直視住我。嗰個女工叫林秀芳。我企喺觀察室入面，雙手揸住欄杆，指節發白。你阿媽？蓮姐望住我嗰邊繼續講，佢將自己所有積蓄攞出嚟做訂金，通宵3日幫陸老爺聯繫布商，睇貨、驗貨，最終批貨準時交到。陸氏渡過咗難關，佢由文件袋入面再抽出一張紙。
呢張係當年陸老爺親筆寫嘅感謝信，上面寫明林秀芳女士對陸氏集團有救命之恩，日後若有所求，陸家必當全力回報。會議室入面嘅人全部望住張信，何雅文塊臉白到好似張紙。陸爺爺開口：呢封信我寫嘅，30年嚟，我一直想報答秀芳，但係佢從來冇揾過我。佢甚至連提都冇提過呢件事。佢望住會議室入面每一個人，直到幾日前，佢個女陳敏之喺街頭救咗我。佢唔知我係邊個，淨係見到我一個老人家凍到就死，就將自己僅有嘅饅頭俾咗我。陸爺爺聲有啲啞，呢個女仔同佢阿媽一模一樣，好心但係低調，幫完人連名都唔留。何雅文終於忍唔住：老爺，我明白你嘅心情，但係呢個係商業社會，感情還感情，生意還生意。你突然之間收一個外人做孫女，外界點樣睇？外界點睇？仲要過良心？陸爺爺反問：我係為公司着想，你係為你自己着想？練者打斷佢，由文件袋入面再拎出另一份文件。何小姐，你咁緊張阻止老爺收養敏之，係咪因為你驚佢留喺陸家會發現你嘅秘密？何雅文全身一震。你講咩？練者將份文件攤開。呢3年嚟，你通過一間叫宏利貿易嘅公司，將陸氏集團總共860萬嘅項目資金轉走，收款方係你細佬何志輝。會議室入面即刻起哄，幾個董事企起身，望住何雅文嘅眼神由恭敬變為震驚。何雅文塊臉由白轉青：你亂講。呢啲係正常商業往來，正常。練者由袋入面拎出手機，冚出幾張截圖。呢度係你同你細佬嘅對話記錄。你親口講，阿爸間公司周轉唔到，我要由陸氏搬多少過去。你覺得呢啲叫正常？何雅文成個人軟落椅背。陸志豪由頭到尾都冇出過聲。佢坐喺側邊，面無表情望住眼前一切，但係我透過玻璃見到佢嘅手揸住台面邊緣，揸到關節發白。佢一早就知，定係佢都係啱啱先知？雅文，陸志豪終於開口，把聲好平：你3年嚟轉走嘅錢，我全部都有記錄。何雅文瞪大眼。志豪，你知我知。陸志豪望住佢，眼神冰冷。我本來想俾機會你，等你同我坦白，但係你今日竟然喺呢個會議上面，為咗保住自己嘅地位，不惜抹黑一個同陸家有恩嘅女仔。佢站起身：我忍夠啦。何雅文淚水湧出。志豪，你聽我解釋。唔使解釋。陸志豪打斷佢：聽日我會叫律師處理離婚手續。至於你轉走嗰800幾萬，我會追究。何雅文尖叫一聲，由座位上面彈起，指住陸志豪：你個冇良心嘅！我嫁俾你7年，幫你生仔，幫你打理頭家，幫你應酬啲客。你而家為咗一個外人咁對我，你轉走公司錢嗰陣，有冇諗過我？陸志豪反問。你抹黑一個救過我阿爸嘅恩人個女嗰陣，有冇諗過陸家嘅良心？何雅文啞晒。會議室入面一片死寂，我企喺觀察室入面，成個人震到停唔到。眼前發生嘅一切太快，太戲劇性，
我完全消化唔到。亞媽30年前救過陸氏集團，佢從來冇提過，佢甚至連對我都冇講過一個字。而何雅文呢個表面高貴大方嘅陸家大少奶，原來一直喺度偷偷搬錢。陸志豪呢個我以為冷漠疏離嘅男人，原來一早就掌握晒證據，只係等一個時機。而連姐，佢今日嚟呢度係為咗幫我。我望住會議室入面嘅連姐，佢轉過頭，隔住玻璃同我對望，佢微微點頭，眼神入面有種搞掂啦嘅意思。我突然之間忍唔住，眼淚湧出嚟。會議結束之後，何雅文由2個保安陪同離開咗會議室。佢行過走廊嗰陣，我見到佢嘅背影，佢企得好直，但係我見到佢嘅肩膀喺度震。佢輸咗，但係我冇覺得開心，我只係覺得呢個女人為咗守住自己嘅地位，用咗7年時間經營一個謊言，到最後乜都冇晒。陸爺爺行入觀察室，見到企喺角落嘅我，敏之，佢行過嚟，伸手攬住我。你都聽到啦？我點頭，聲有啲啞。爺爺，你一早計劃好，我欠你亞媽30年。陸爺爺聲好柔，我等咗30年，終於有機會還俾佢個女。我伏喺佢肩頭，喊到收唔到聲。當晚，陸家大宅靜過平時。何雅文走咗，帶走咗佢個仔。陸志豪安排咗佢哋住喺外面間屋，等離婚手續辦好再正式分開。飯台上面得返3個人，我、陸爺爺同埋陸志豪。陸志豪坐喺我對面，佢望住我，眼神同之前完全唔同，冇咗嗰種冷淡同疏離，反而多咗一種愧疚。敏之，佢開口，把聲有啲緊。我想同你講對唔住。我放下筷子。亞叔，頭先個會上面，我其實可以早啲出聲。陸志豪望住我，但我揀咗等蓮姐出手。我對你唔住。我望住佢，突然之間明咗，佢唔係冷漠，佢只係唔知點樣面對我。因為我係林秀芳個女，而佢當年中意過我亞媽。亞叔，我聲好輕，你唔使對唔住，你幫咗我好多。陸志豪搖搖頭，我冇幫你，我淨係做返我應該做嘅事。佢頓一頓，然後由袋入面拎出一個細細嘅紅色絨盒，放喺我面前。呢個係你亞媽當年留低嘅。我打開絨盒，入面係一條銀鏈，吊住一個細細嘅玉墜，玉墜上面刻住一個字：因。你亞媽離開陸家嗰陣，亞邦將呢條鏈塞俾佢，話係老爺送嘅。陸志豪聲好低，但你亞媽冇要。佢話佢幫陸家唔係為咗回報。我拎起條鏈，玉墜喺燈光下透出淡淡嘅綠光。亞邦死之前，將呢條鏈交俾我，叫我第日有機會俾返你。陸志豪望住我，佢話呢個因字係陸家欠你亞媽嘅。我將條鏈掛上頸，玉墜貼住心口，涼涼地。多謝你，亞叔。陸志豪點點頭，冇再講嘢。但我見到佢別過面嗰陣，眼角有少少濕。食完飯，我上房，企喺窗前面，我摸住心口嗰個玉墜，望住外面嘅夜景。今日發生咗太多事，何雅文走咗，亞媽嘅秘密揭開咗。陸志豪同我講返條鏈嘅來歷，
我以為自己只係一個由深水埗嚟嘅孤女，但原來我阿媽留低嘅嘢，遠遠多過我知嘅。電話震，陸明發嚟一條訊息：何雅文聽日會正式搬走，但你要小心，佢唔會就咁算數。佢阿爸何氏集團喺商界仲有影響力，佢可能會報復。我望住個訊息，手指冰凍。今日贏咗一仗，但係戰爭仲未完。我摸住心口個玉墜，合埋眼。阿媽，你保佑我。何雅文走咗之後嘅3日，陸家大宅靜到有啲詭異。冇咗佢喺飯台上面嘅客套說話，冇咗佢喺走廊嘅高跟鞋聲，冇咗佢間房透出嚟嘅燈光，成間大宅好似少咗一層氣，但係我反而覺得鬆咗一口氣。陸爺爺呢幾日精神好咗好多，朝朝早都喺花園飲茶睇報紙，仲會叫我坐低一齊食早餐。陸志豪照常返工，但係每晚都會返嚟食飯，對我都客氣咗好多，一切好似好轉緊。但係我記得陸明嗰個訊息，何雅文唔會就咁算數。第4日朝早，我落樓嗰陣，見到陸爺爺企喺廳中間，手入面揸住個電話，面色好差。爺爺，咩事？陸爺爺望住我，眼神有啲凝重。敏之，你間鋪出咗事。我個心一沉，咩事？頭先深水埗警署打電話嚟，話你間鋪俾人淋紅油。陸爺爺聲好低，門口仲貼咗張紙，寫住陳敏之。你唔好以為有人照就巴閉。我成個人企喺原地，腦入面嗡一聲，間鋪，我阿爸阿媽留俾我嗰間鋪，我仲未開始裝修，就已經俾人搞。邊個做㗎？陸爺爺搖搖頭，警方話會查，但係暫時未有頭緒。我企喺嗰度，雙手震到停唔到。我知係邊個，除咗何雅文，仲有邊個會咁樣做？爺爺，我想去睇下間鋪，我車你去。陸志豪嘅聲音由樓梯傳來，我擰轉面，見到陸志豪着住西裝行落樓，佢面色好平靜，但係眼神好硬。阿叔，你唔使返工，公司嘢可以遲啲。佢行到我面前，間鋪係你阿爸留低嘅，我陪你去睇。我望住佢，突然之間覺得呢個男人其實冇我諗到咁冷，佢只係唔識點樣表達。車落深水埗嗰陣，我一路望住車窗外，心跳到亂晒。落到街口，未埋到去，我已經見到間鋪門口一大片紅色，紅油淋滿到鐵閘，由頂淋到落底，好似流血咁。門口地下一張A4紙，印住幾個大字：陳敏之。你唔好以為有人照就巴閉。隔離茶記嘅黃師奶企喺門口，一見到我即刻衝過嚟。敏之，你終於嚟啦！頭先差佬嚟過，影完相走咗啦。你知唔知邊個做㗎？我冇答佢。只係行到鋪面前，望住嗰灘紅油，鐵閘上面嘅油仲未乾，一滴一滴由閘面滑落地下，形成一灘紅色。陸志豪行埋嚟，望住張紙，面色沉過水。係何雅文。我轉向佢，你肯定呢種字跡？佢指住張紙上面嘅字，我睇過佢寫字7年，認得。佢寫巴閉2個字嗰陣，個巴字永遠寫歪少少。我望住張紙，果然見到個巴字最後一筆向上勾多咗一下。佢
佢點解要咁做？因為佢輸唔起。陸志豪聲好冷，佢覺得係你搶走咗佢喺陸家嘅一切，所以要報復你。我望住間鋪，心痛到抽埋一嚿。呢間鋪係我阿爸阿媽留低嘅唯一一樣嘢，我仲未開始裝修，就俾人淋成咁。阿叔，我把聲好啞，我想報警，報警有用，但係唔夠。陸志豪望住我，何雅文有錢，有人脈，就算拉佢，佢都可以保釋。你要用另一種方法對付佢，咩方法？陸志豪由袋入面拎出手機，打開一個檔案，何雅文轉走公司嗰800幾萬，我已經有齊證據。如果警方介入，佢要面對嘅唔單止係刑事毀壞，仲有商業詐騙。佢望住我，你決定。如果你要告佢，我幫你。我望住佢對眼，突然之間覺得呢個男人好可靠。佢雖然冷淡，但係佢做嘅每一件事都好實在。告，我講，我一定要告佢。陸志豪點點頭，好，我聽日叫律師去警署落案。佢轉身行開幾步打電話。我企喺鋪門口，望住嗰灘紅油，眼淚忍唔住湧出嚟。呢間鋪係我阿爸阿媽留俾我嘅，佢哋走咗之後，我以為自己乜都冇晒，但係原來佢哋留低咗咁多嘢俾我，間鋪、阿媽嘅恩情，仲有呢條掛喺心口嘅玉墜。我唔可以俾何雅文毀咗佢。我企喺鋪門口，由得凍風吹乾我塊面嘅眼淚，然後我行入茶記，問黃師奶借咗一桶水同一把刷。敏之，你做咩？我洗乾淨間鋪。我講，我行返去鋪門口，拎住把刷，蘸滿水，開始刷鐵閘上面嘅紅油。油未乾，刷兩下就甩，但係紅色嘅水一路流落地下，好似血咁。陸志豪打完電話行返嚟，見到我喺度刷，即刻衝過嚟。你做咩？等專業清潔公司嚟搞？我等唔切，我繼續刷。呢間鋪係我阿爸留低嘅，我唔想佢俾人污衊多一分鐘。陸志豪望住我，沉默咗一陣，然後佢除低西裝褸，捲起衫袖，拎起另一把刷，一齊刷。我望住佢，拎住，阿叔，我阿爸欠你阿媽嘅，我欠你嘅。佢聲好平，幫你刷間鋪，算係還少少。佢埋頭開始刷，我望住佢嘅側臉。突然之間覺得呢個男人同我初初見嗰陣完全唔同。嗰日我同陸志豪企喺深水埗街頭，兩個着住靚衫嘅人拎住水桶同刷，將一間俾人淋紅油嘅鋪洗到乾乾淨淨。黃師奶企喺茶記門口望住我哋，同隔籬講：陳家個女真係唔簡單。我聽到，但係我冇回頭。洗完間鋪，陸志豪車我返大宅。車上面，我望住窗外面嘅街景，突然之間問：阿叔，你點解要幫我？陸志豪沉默咗一陣，因為你阿媽。佢聲好低，我當年鍾意你阿媽，但係佢揀咗你老豆。我後嚟娶咗阿邦，過咗好多年，我一直覺得對你阿媽有愧。佢望一望我，你出現之後，我見到你塊面，就諗起你阿媽。我知我應該對你好啲，但係我唔知點樣面對你。而家呢？陸志豪笑一笑，係我第一次見佢笑。而家我知啦，對你好
就係對你阿媽最好嘅報答。我眼眶又濕，但係我忍住冇喊。返到大宅，陸爺爺企喺門口等我哋。佢見到我一身水跡，但係塊面有笑容。佢鬆一口氣，搞掂，搞掂。我答，嗰晚食飯，陸爺爺突然之間話：文芝，聽日我約咗個裝修師傅上去你間鋪睇下，你想點樣裝修，可以直接同佢講。我放下筷子，爺爺，間鋪係你嘅，你想點搞就點搞。陸爺爺望住我，錢方面，我幫你出，唔得。我即刻搖頭，間鋪係我嘅，我應該自己俾錢。陸爺爺笑一笑，你阿媽當年幫陸氏渡過難關，佢冇收過我一毫子，而家我幫你裝修間鋪，你當係陸氏還利息。我望住佢，知道再推都冇用，只好點頭，多謝爺爺。食完飯上房，我企喺窗前望住外面嘅夜景。3日之前，我仲喺度擔心何雅文會點樣對付我，而家佢嘅報復嚟咗，但係我發現自己冇想象中咁驚，因為我身邊有人幫我。陸爺爺、陸志豪、蓮姐、陸明，佢哋每一個都係因為我阿媽而幫我，但係我知道佢哋幫我唔單止係因為我阿媽，亦係因為我自己。我摸住心口個玉墜，合埋眼，阿媽，你放心，我會企穩陣腳，唔會再俾人恰。電話震，陸明嘅訊息：何雅文聽日會被警方傳喚，佢阿爸何氏集團已經發表聲明，話同佢斷絕關係。我望住個訊息，鬆一口氣。何雅文嘅報復到此為止，但係我知道呢個只係其中一波風浪。陸家嘅世界咁大，仲有好多未知嘅嘢等緊我，而我準備好面對。第6章完。何雅文被警方傳喚嗰日，我冇去法庭。陸志豪話佢會搞掂，叫我留喺屋企等消息，但我坐唔定，行出行入，連杯茶都飲唔落。陸爺爺見我咁樣，笑笑口話：你唔使緊張，證據確鑿，佢走唔甩。我唔係緊張佢，我坐低，我係覺得有啲唔真實。點樣唔真實？我望住自己雙手，呢雙手1個月前仲喺深水埗洗菜、拖地，俾人打，而家佢哋企喺陸家大宅嘅花園入面，摸住心口條玉墜，等緊一個曾經高高在上嘅女人接受法律制裁。爺爺，我問你話何雅文會坐監？陸爺爺沉默一陣，商業詐騙加刑事毀壞，最少都要幾年。佢阿爸已經同佢斷絕關係，冇人會保佢。我點點頭，冇再問。下晝，陸志豪返嚟，佢一入門口，我就見到佢塊面有少少笑意。搞掂，我企起身，搞掂。佢除低西裝褸，法官判咗3年，即時收監。我鬆一口氣，成個人軟落梳化。敏之，陸志豪行埋嚟。何雅文臨入法庭之前，同我講咗一句話。咩話？佢話，陸志豪望住我，佢呢幾年做嘅嘢，原來一直都有人睇住。佢話佢輸得心服口服。我冇出聲。我知佢講嘅有人係邊個，係陸明，係蓮姐，係陸爺爺，係陸志豪自己。何雅文以為自己可以瞞天過海，但係佢唔記得咗，呢個世界上面每一樣嘢都會留低痕跡。當晚
陸爺爺話要慶祝，叫廚房煮咗一枱好餸。飯枱上面得3個人，我、陸爺爺、陸志豪，但係熱鬧過以前有4個嘅時候。陸爺爺飲咗2杯，塊臉紅卜卜。敏之，你間鋪聽日開始裝修，你有冇諗住賣咩？我想賣日用品。我講，深水埗多街坊，日用品實用。好，陸爺爺點點頭。開張嗰日，我同志豪去剪彩。陸志豪皺眉，阿爸，你身體？我身體好得很。陸爺爺瞪佢一眼，我孫女開鋪，我點可以唔去？陸志豪無奈笑一笑，冇再出聲。我望住佢哋兩父子，突然之間覺得呢個就係我嘅屋企人。食完飯，我上房，企喺窗前面，我摸住心口個玉墜，望住外面嘅夜景，月光好靚，山頂嘅風好涼，但係我唔覺得凍。電話震，陸明嘅訊息：何雅文已經入冊，你間鋪聽日9點裝修師傅會到，老爺吩咐我幫你睇住。我覆咗一個字：好。收好電話，我由床頭櫃拎出阿媽本相簿，揭開第一頁。阿媽喺相入面笑得好開心，佢身邊嘅阿邦同周玉蘭都笑得好開心。3個女人，30年前曾經咁好姊妹，後嚟因為男人，因為錢，因為妒忌，一個一個走散。阿邦病死咗，周玉蘭變咗一個刻薄嘅婦人，而我阿媽一生低調善良，最後留低嘅係一條刻住恩字嘅玉墜。我合埋相簿，望住天花板。阿媽，你種嘅因，我收咗個果。你當年幫陸家，今日陸家還俾我。你當年幫陸明阿媽，今日陸明幫我。你當年成全阿邦同陸志豪，今日陸志豪幫我。你嘅好心兜咗一個大圈，最後全部返嚟我身上。第2日，我晨早7點就落樓，陸管家已經準備好車，車我去深水埗。落到街口，裝修師傅已經到咗。黃師奶企喺茶記門口，一見到我即刻招手。敏之，你嚟啦！我行過去，佢拉我入茶記，壓低聲：你知唔知？尋日周玉蘭嚟過，我拎住佢嚟做咩？佢企喺你間鋪門口望咗好耐。黃師奶聲好輕，後嚟佢喊咗，我冇出聲。佢仲同我講，黃師奶續道。話佢對唔住你阿媽，話佢當年因為妒忌，做咗好多唔應該做嘅事。我望住街口嗰個方向，周玉蘭間屋嘅窗簾拉埋晒，佢可能已經搬走咗，可能仲喺入面，但係無論點，我都唔會再返去。黃師奶，我同佢講，如果佢再嚟，你同佢講。我原諒佢。黃師奶望住我，眼神有啲驚訝。你真係原諒佢？我阿媽教落。我笑一笑，對人好，唔一定要人哋回報，但係如果人哋知錯，你應該俾機會佢改。黃師奶沉默一陣，然後拍一拍我手背。你真係好似你阿媽。我行出茶記，企喺鋪門口，裝修師傅已經開緊工，入面傳嚟轉牆嘅聲。我望住間鋪，幻想佢裝修完之後嘅樣，乾乾淨淨，整整齊齊，擺滿日用品，街坊行入嚟可以買到需要嘅嘢。呢間鋪會係我嘅新開始。裝修咗半個月，間鋪終於搞掂。開張嗰日，
陸爺爺真係嚟咗，着住套新嘅唐裝，精神奕奕。陸志豪都嚟咗，仲帶咗幾個佢嘅朋友嚟撐場，連姐都嚟咗，佢幫手剪彩，笑到見牙唔見眼。黃師奶同成條街嘅街坊都嚟晒，茶記免費請大家飲奶茶，當慶祝。我企喺鋪門口，望住眼前呢一切，人來人往，笑聲不斷，紅紙碎滿天飛。我手上揸住把鉸剪，對住條紅綢，一刀剪落去。陳敏之雜貨鋪正式開張，街坊鼓掌歡呼。我望住佢哋，突然之間眼淚湧出嚟。呢度係我阿爸阿媽留低嘅鋪，我由一個俾人恰俾人打，連飯都冇得食嘅孤女，變成一個有自己鋪頭、有屋企人、有朋友嘅人。陸明行埋嚟，遞俾我一杯茶。敏之小姐，恭喜你。阿明，我接過杯茶。多謝你，唔使多謝。佢笑笑，你阿媽當年幫我阿媽，我只係還返俾佢個女。連姐都行埋嚟，拉住我隻手。敏之，你阿媽如果睇到今日，一定會好開心。我點頭，眼淚一滴一滴跌入杯茶入面。嗰晚收鋪之後，我一個人坐喺鋪入面，望住四面牆。貨架上面擺滿晒貨品，燈光暖黃，成間鋪溫馨到好似一個家。我摸住心口個玉墜，合埋眼。阿媽，我得咗啦，你留低間鋪，我開返啦。你留低嘅恩情，陸家還返俾我啦。你留低嘅教訓，我記住啦。對人好，唔一定要人哋回報。但係天會睇到。我睜開眼，由袋入面拎出手機，影咗一張鋪頭嘅相，然後我打開社交平台，打咗一段字，多謝每一個幫過我嘅人，由深水埗到山頂，由一嚿饅頭到一間鋪，呢條路行得好辛苦，但係好值得。如果你睇到呢個 post， 請你記住，好心真係有好報㗎，唔係報應嗰種報，而係你對人好，人哋會記得，天會記得，到你需要嘅時候，佢哋會出現。我望住段字，停一停，然後加多一句：如果你鍾意我呢個故事，請你俾個 like， 分享出去，或者留個言同我講下你嘅感受。每一個支持都係我繼續行落去嘅動力，多謝你哋。我冚掣發布，然後我熄燈鎖門，行出鋪頭，街口嘅路燈着反啦，光黃黃地照住條街。我企喺燈下，望住頭頂嗰盞燈，突然之間想起一個月前呢盞燈壞咗，阿伯坐喺黑暗入面。而家燈着反啦，我笑一笑，行出街口。陸管家駕車等緊我，佢見到我，微微點頭。返屋企，我上車坐好，返屋企。車駛離深水埗，由舊樓駛向山頂。我望住車窗外掠過嘅街景，心入面好平靜。前面仲有好多路要行。仲有好多嘢要學，但係我知道，我唔再係以前嗰個陳敏之，我係陳敏之，有間鋪，有個爺爺，有個阿叔，有班朋友，我係一個由深水埗行上山頂嘅女仔。我阿媽教我要好心，而我會繼續好心落去，因為好心真係有好報㗎。全文完。